20万已經收順你噶啦，啊！即係你，但係調翻轉頭，香港唔係噶嘛，係你俾人啊。喬寶寶係土生土長嘅香港人，呢日佢帶咗記者去佐敦、彌敦道、廟街一帶，佢話呢度就係佢長大嘅地方。今年3月，喬寶寶決定移民埋去蘇格蘭同家人團聚，數數手指，唔夠半年佢又翻返嚟香港啦。他说今次回来是为了拍戏找食，而太太见他只身回香港做事，又会不会体谅呢？咁大大都明白的，那他月尾都会有个 reminder call， 够钟出粮了噃。还有他是很典型的家庭主妇，他喜欢留在家，他想家很大，他印度都挺好劲的，得他一粒女。那我们印度人是女家给钱的嘛。咁嗰陣時，我老媽自己個算盤都打得好靚嘅。咁我係盲婚啞嫁，我係未見過老婆，即係睇個幅相嘅啫。咁去到結完婚先至睇，原來印度攝影沙龍技術係咁得嘅。咁但係即係都已經行咗禮，咁即係都面對現實啦。而家超過一半咧都係盲婚啞嫁，我哋係覺得冇問題咯。你哋會覺得好唐突啦，打死都唔制咯。反而盲婚啞嫁在全球離婚率是最低的。第一，印度女仔乖啦，即係久唔久俾佢打斧頭啊，俾啲多少少嘅司機錢啊，即係買下啲衫啊，睇下戲啊，咁佢 OK 嘅。咁佢嫁你嗰時用咗幾多錢做嫁妝？圍到港紙20多万啦，佢俾嫁妝就。其實我就戴咗個西裝，戴支牙刷過去啫。我跟住就一抽二楞翻嚟咯。即係我哋嘅習俗係咁咯。即係覺得喂，下半身我養你喎，你屋企人養咗你四分一時間。即係如果你計一個女人80歲，喂養咗你20歲啦嚇，咁啊仲有四分三，咁啊跟住同你計嗰條數喺20多万已經收順你噶啦。啊、即係你，但係調翻轉頭，香港唔係噶嘛，係你俾人啊！佢算嘅，算嘅，佢都大地主嚟嘅。咁嫁到嚟香港，會唔會都有啲小姐脾氣啊？冇，佢就唔慣咯。佢話：哇，我喺嗰度屋企足球場咁大，嚟到好似個籃球架咁細，你屋企即係佢自己大學生嚟嘅，咁都未讀完大學。year two 啫，咁啊同我結婚啦，咁佢都大我幾年嘅，咁啊我都係大細路嚟嘅喺佢面前，咁都有時佢都係冇眼睇噶啦，咁慢慢啦，我哋慢慢培養感情啦。屋企人就走曬啦，大家即係咗英國啦。我大佬就同埋二家姐就去咗加拿大啦，我妹就去咗蘇格蘭啦。咁我自己緊守崗位喺香港，咁我覺得香港就係我家，我香港土生土長，我就留喺度噶啦。即係我唔相信即係香港會有啲咩變化，大變化。咁至到喺呢個2013年就我幫老婆申請。這個特區護照被拒之後，我覺得我都要幫老婆攞身份，我就決定就 Scotland。 我太太住了香港20多年，但是她交税啊各方面啊，即係做足曬，即係冇案底冇成啊，一個非常之守法嘅，但是即係 wrong 咗，就我有第二個諗法咯，即係我覺得我兄弟姊妹都過咗去啦，即係 at least 我有個保障啦。即係就算我翻翻嚟香港做嘢，我都想幫太太攞個身份。咁每個人都有個弱點啦。咁我弱點屋企人啦。咁我覺得2013年亦都我事業最高峰期啦。嗰陣時喺三色台都其中一個主角啦，拍《瘦身兵團》。甚至乎主題曲嘅第一次有南亞裔有份唱啦，都開心嘅。去到最高，不過又跌到落谷底。
咁翻嚟嘅時候就少咗嘢做啦，即係都有少少政治上嘅影響啦。我個細仔就因為一歲嘅時候發覺佢脊椎有問題啊。一年要幾多錢？一年都去到30-40萬噶啦，差唔多。乔宝宝有两个仔，20几岁嘅大仔喺英国苏格兰大学毕业，喺呢度识咗个印度裔嘅女朋友，仲结埋婚。而就快17岁生日嘅细仔咧，人生路嘅初段就冇佢哥哥行得咁顺风顺水啦。因為嗰陣時香港爆發沙士咧，我就太太大咗肚嘅時候咧，我就送咗佢去蘇格蘭。咁我諗住喺嗰邊出世嘅。我個細仔就因為一歲嘅時候發覺佢脊椎有問題啊，佢嘅骨同埋個筋咧就生得唔 balance， 即係個骨就正常啦，就個筋咧就原地踏步。咁啊，每次都同佢即係開刀就一個人造筋嘅，同埋同佢打 Botox 啦，喺個大髀啊、小腿啊，即係等佢啲筋可以鬆啲。我帶咗佢翻嚟嘅時候咧，咁嗰7年咧就好辛苦啦，因為始終佢唔係香港出世啊，醫療負擔我哋好大。一年要幾多錢？一年都去到30-40萬噶啦，差唔多。英國嘅冇啦，唔使咁啊！醫療就歸啊，即係你可以話人民福利咯。咁嗰度睇醫生唔使錢啦，物理治療啊，各樣啊。咁佢個病痛就一個好長遠嘅，即係要一個好 long term， 即係除非有啲咩 miracle 啦，咁樣就會咁每2年咧就同佢開刀一次啦。咁我諗去到19歲就最即係會last啦，咁就要慢慢物理治療。咁 long term 啦，咁我覺得佢英國嗰方面就會好啲咧，涼浸浸啦。因為香港一日同佢換3-4件衫啊、底衫褲啊，咁濕曬，即係行路嘅時候咧，就佢要好用力啊。咁睇到佢咁辛苦，即係我覺得，咦？佢如果英國一個大啲嘅地方。咁我香港嗰陣時就將個物業就買走，咁就喺英國買咯。咁英國蘇格蘭咧啲物業就好平，嗰陣時買就大約係200萬到嘅啫，都連埋花園都成4000尺嘅啦。啊，咁啊好抵咯！我哋買嘅時候都未起好嘅，都係留花嗰陣時我哋睇。我做咗個 garden 啦，有個 shed house 啦，有個籃球架啦，咁起碼佢多啲運動啦。咁我哋出邊有個單車徑啊，咁佢都係踩3輪車啦，咁幫佢做個 exercise 啦，即係腳部運動。佢上半身就好 strong 嘅，咁因為呢個病佢個讀書嗰方面咧都有困難，咁佢而家都係讀緊特殊學校啦。咁喺嗰邊，咁嗰度有專車接送啦，佢又好開心啦喺嗰度。咁啲中文慢慢佢都忘記。而家我諗係早晨午安晚安早唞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、9、10啊，其他嗰啲佢都即係都忘記曬。17歲生日啦，咁啊咁佢都話要啲咩 games 啊，咩禮物啊，獎勵。每一日咧，我哋都有個黑板咧，就同佢計分嘅。如果你今日乖嘅，咁如是者咧就加你分；如果你係曳嘅，就會減分嘅。咁如果一個月內咧，你可以超越呢個分數咧，就會有禮物送噶啦。咁用啲鼓勵嘅嘢去獎勵佢咯。我做印度餐館，因為我妹夫本身係大廚嚟嘅嘛，咁我又唔叻煮嘢嘅。我就出錢，佢就出力。嗰度嘅租金好平，我哋嗰度都10000尺，咁但係個租金都圍到港紙1個月都唔使1萬，咁係一個工廠區嚟
咁都好大。工廠區咧好多人 office hour 朝九晚，一啲洋人咧就好注重啊，即係個 lunch 一定係12点，我要 lunch 5点我一定要走噶啦。即係嗰度唔中意 OT 嘅，佢哋係周薪嘅，即係一個禮拜出一次糧嘅。即係佢覺得要 enjoy life， 即係儲錢咧，佢哋真係排隊未輪到佢哋。生意OK 嘅，因為我哋有90%都係洋人，賺到都唔會英國啊、蘇格蘭啊、北外咁多印度餐館啦。嗰度個租金回報率都好高啦。即係譬如你真係唔想開餐館，你覺得辛苦喎，我對呢樣嘢其實你可以買層樓，即係好似我仔而家都係做緊，即係買一個50万嘅單位，佢租俾人。可以租到5-6千元，即係個回報率有成10厘，咁10年之後有75% 嘅 profit， 其實係有人幫你供緊樓添，就嚟買多2间啦，因為太平了。